嗱，呢個咧就係 OEC 嘅團長啦，叫做潘淑卿。問下你，係電話嚟㗎，都係影到你嘅相啊！你講下啲發表啲宣言啦。今日 OEC 47年集會，2007年11月22日喺呢度講埋啦。唔係，你要講埋個點睇啊？點諗啊？乜都俾你講晒啦。唔會嘅。最難得嘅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尚在人間嘅9個姊妹咧齊喺度。係。雖然有啲係溫哥華，有啲係美國，有啲係澳洲，但係齊集喺香港，呢個係最高興。係。同時咧，就因為阿校長你幫手訂到咁好嘅地方。係你介紹啊嘛，我哋做啲粗重嘢啫。多謝晒，希望年年今日啦嚇。一定好。嗱，隔離呢個靚女咧就係阿 Liu 嘅靚女啦。講啦。講英文咯。講咩啊？係，咁由呢個性感媽媽。講下 OEC 啲嘢啊！係咯 ，OEC 啲嘢。係咯。你哋 OEC，我哋 OEC 啊，佢哋我唔翻嚟都唔見嘅，應該我唔翻嚟都要見啊。咁你咪時時翻咯。我唔翻得咁多啊嘛。嗱，我哋訂緊呢度啦，係嘛？唔係輪到嚟。嗱，呢個就鳳偉啦，佢哋有啊，成日澳洲嘅。講下 OEC 啲嘢有咩感想？我好開心啦，見翻自己咁多老友記，大家又抒發下近況啲心得啊，就算連心得啊，同埋健康上嘅心得啊，我哋都要注意咯，而家係即係唔好食到頭先啲牛肚，你冇食啊嘛？冇食牛肚，係啱啦，到呢個講啦，咪即係好開心翻咁多人咯。係咯，好開心我，我哋而家叫你繼續翻嚟啊！係。呢個陳巨傑啦，喺個面前有朵花啊！你有咩感想啊？我大家見面啊，好開心啦！大家即係咁多年都能夠聚首一堂，可喜可賀。好嘅 ，good。NT。嗱，呢個啲光線好啊，你靚好多㗎，靚過佢哋嗰邊㗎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好開心係嘛？阿井，你食牛肚嚟喎，你唔驚喎，好嘢喎，證明身子好好喎。我食咗2條。我食咗3條。我食咗3條。嗱，阿江咧就食糯米雞嚟啦，頭先食完又食碗粥，飲茶都冇。犀利啊，證明身體好好，食得。你睇佢面色幾靚啊！嗱，呢個咧，開心咯，我知佢近來開心啊，都不得了。阿平妹咧就坐喺呢度咧，就覺得自己18歲啫，因為我哋嘈慣㗎嘛 ，OEC 啊，係咪？嗰時寄宿嘅時候喺宿舍咧，好大聲講嘢咯。就係你啦嘛！好開心啊，係我嚟㗎。唔係，笑得最大聲個係李平。笑得最大聲嗰個係我，因為我哋而家又係18歲，我哋永遠都係咁青春，同埋咧，我哋年年都要聚會㗎，個個都要在座。啱，講得啱，講得好。你做教師啦，就會咁低個美玉啦。阿美玉，元朗都話遠。將來喺元朗搞聚會都唔得。我好開心啊！我哋 OEC 嘅友誼可以一路保持到而家，有機會見面傾下偈，大家健健康康。Good。好啦，到 Hannah 啦。第日咧，阿 Liu 話得啱啦，我哋唔能夠話等佢哋啦，阿 Liu 同阿江翻嚟先聚嘅。第日咧，等我有時間搞啊，唔係我負責，邊個負責都好嚇，大家搞1-2個月就聚一次，飲下茶，傾下偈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啦，係啦，2個月或者3個月啦嚇，睇下邊個得閒邊個嚟咯，係嘛？好嘅。仲有你自己啊！阿麥，我好支持啊！有聚會我嚟㗎啦。呢啲啊 OEC 工，OEC 嘅附屬品啊嘛呢啲。唔係啲駙馬。好啦 ，OEC 駙馬 ，OEC 嘅姑爺冇話講嘅，喺屋企又係有佢講冇我講，出到嚟有佢哋講冇我講，係咁。咁你而家咪講咯，講夠啦嗱，我呢個咧可以錄1個鐘頭都得㗎。你有你講，所以決定唔講。講啦，講飽㗎啦。好啦，唔敢啦。輪到你自己。輪到我自己2啦，嗱，唔使咁咪得啦，得啦咁就。
好，俾你睇下啲結果點。